家好啊！三元易學坊咧又同大家見面啦。咁我哋今日嚟講咧，我側邊嗰位大家都知道啦。呢位咧就係阿孫三元師傅啊。咁啊係呢個六壬神數嘅頂尖人物啦。咁啊大家好。咁啊大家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嘅話咧，就可以咧就撳一撳個鐘仔咧，就可以訂閱我哋。咁啊，希望大家就多啲留言啦。如果有廣告句話嚟講咧，就幫你睇埋佢啦。因為我知道有啲善信啊，有啲讀者咧就佢哋話俾我知咧，原來佢哋煮緊飯嘅時候咧，就開住我哋嘅頻道嚟聽嘅咁樣。咁喺呢度啊，多謝大家先。好啊，同大家咧就傾傾偈先啊嚇。有偈，誹謗人哋就好似含住噴人一樣。首先，其實係污染咗自己嘅嘴巴嘅喎。想編織未來嘅夢呢，現在就係時候啦。千人千般苦，苦苦不相同。向人低頭，不曾矮過少過。作福莫如惜福，悔過莫如寡過。量大亦都會福大。遇到呢個困境嘅時候，要處之淡然；遇到逆境嘅時候嚟講，就要處之泰然喎。風平浪靜其實係訓練唔到好嘅水手嘅，填得飽你嘅肚，卻填不飽你嘅貪念。面對現實，逆境都會變為順境，總有機會轉機。逃避現實雖然係暫時偷安，但係冇翻身嘅餘地喎。甩掉你嘅假面具，你就能夠享受到自然嘅喜悅。凡夫轉境不轉心，聖人轉心不轉境，過去都已成過去，佢只係一個記憶嘅殘影啫。咁喺呢個節目嗰度咧，就同大家傾完有偈。咁啊，亦都咧，因為咧我喺呢度順便講少少嘢，因為咧喺海外咧有位客戶咧，佢嘅婚姻遇得唔係幾好。咁喺呢2晚啊，即係我都用咗一啲時間咧，就不斷咁同佢傾談啦。咁啊，今朝早咧，咁我就同佢講，都係一片青天嘅。咁因為有好多人咧喺呢個感情債上面嚟講咧，會遇到好多唔好嘅嘢。咁我同佢講啦，緣起緣盡就緣滅，放下咧就自在咁樣。咁啊，所以海外嘅朋友咧，佢聽到我講呢3句説話咧，希望你可以領悟得到啦。好啦，嗱，我哋嚟講咧就會有一個寵物超度嘅法會啊嚇，阿三元師傅。咁我哋咧就定喺咧就7月21號。咁啊，大家咧就睇我哋嘅 PowerPoint 就知，因為呢個法會嚟講咧，就因為有啲善信嘅徵詢啊，同埋有啲要求啦咁樣。原來嚟講咧因為我哋以前曾經做過啦，即係超度寵物嘅法會咁樣。咁咧原來嚟講咧，就即係我哋講一講啦。咁啊，超度法會嚟講有咩好處啦？咁第一嚟講咧，因為佢都係可以令到佢會快啲去往生啦，係嘛？其實最重要嚟講咧，就係因為寵物嘅主人啊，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咁養寵物嘅人咧，好有愛心噶嘛，好有慈悲心啦。咁好似淨當係自己嘅仔仔女女咁樣嘅。咁所以嚟講咧，若果佢即係身故之後嚟講咧，就同佢做翻一個超度嘅儀式咧。咁啊，其實可以咧，就係話咧，我哋以前咧就曾經有啲個案就係咁樣嘅，即係第一次公開啦。咁大家都知道我哋講得比較低調啲嘅。因為其中有一個善信嘅狗狗咧，咁啊報夢話俾佢知咧，係轉去呢個人道啊。咁啊，個主人聽到就話翻俾我哋聽啦，咁啊十分之開心嘅。咁做咗呢個即係超度咗呢個寵物。同時間嚟講咧，就係話可以令到呢個動物咧就轉世啦，咁啊輪迴啦，咁啊而且咧你幫佢做超度嚟講，如果一個好大嘅福報，係咪咧？其實一個優科嘅科儀去對於所有嘅生物嚟講咧，其實都係有個好處嘅，因為所有嘅生物都需要經過一個咁樣嘅功德，而去得到有啲人叫往生啦，有啲貼地啲講法嘅就叫做放下所有嘢上路啦，行下即係行人生嘅再一程啦。咁所以即係呢個同
我哋之前講嘅電影破地獄係差唔多嘅，即係正裏邊亦都會講就係話，死人要破地獄，生人都要破地獄。其實呢一個亦都可以講緊就係話俾在生人去為一啲往生者或者往生嘅嘢去做一啲功德咯。同時間嚟講咧，你哋做咗呢一個超度儀式之後嚟講咧，係可以將呢個寵物嚟講咧，就係話咧唔使等佢哋咧繼續喺呢一個即係冇輪迴嘅時候咧，繼續喺度受苦啦，同埋令到佢咧就真真正正咁樣安息嘅。咁啊，因為有啲善信咧，佢哋有啲動物咧過咗世之後嚟講咧，係個心情係好差。我同你講，譬如好似我有因為我哋自己私底下都有做嘅，不過咧就冇今次咁樣咧，就用一個比較便宜嘅髮金啦。咁啊，希望咧就係可以做多少少咁樣。咁啊喺加拿大其實咧就有個客戶咧，咁佢隻狗狗過咗身之後咧，咁委託咗香港呢邊啲朋友咧，俾我哋幫我哋做超度嘅。咁佢咧係非常非常之傷心。咁因為咧都相處咗成16-17年啊。咁啊，同佢伴隨佢哋屋企嗰個歲月嚟講咧，係相當之長嘅時間，即係等於屋企人咁樣咯。咁啊，咁但係佢哋加拿大咧就好似揾唔到人幫佢哋做呢啲類似咁嘅儀式啊。點知喺今年年初咧，咁我就幫佢哋其中2隻狗狗咧做咗呢一個即係寵物超度呢個法會咁樣啦。咁其實嚟講喺可以咁講啦，就係話。主人家佢哋咧嚟講咧，係令到佢哋更加真係安心啦。同時間咧就會感覺到為佢哋做咗啲嘢咁樣。咁呢一個嚟講都係好正面嘅。咁啊，三元師傅有冇咩要補充一下？咁啊，其實都唔係淨係話寵物可以做得嘅。咁其實即係凡係有生物嘅嘢，你問我眾生啦，可以做嘅，冇錯都可以做嘅。咁我哋呢個法會咧就會喺7月21日。咁我哋嘅 PowerPoint 咧，咁就顯示咗出嚟噶。大家如果有呢一方面嘅需要或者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就可以咧就 WhatsApp 我哋啦。咁我哋就會為大家解答咁樣。咁啊，因為嚟講咧喺超度寵物裏邊嚟講咧，我哋覺得咧就非常之好。即係我哋叫做好多好處，因為令到呢個寵物嚟講咧，係可以過世之後嚟講咧，係喺呢個六道輪迴裏邊咧，就唔好俾佢繼續好似受苦啦咁。咁如果嚟講咧，就有啲即係事主嚟講咧，佢哋咧直情咧參加埋呢個誦經嘅法會咧，對呢個寵物咧離苦得樂往生淨土咧，咁係更加有呢個即係益處。另外嚟講咧，就係為呢一個往生嘅寵物祈福咧，可以話叫自利他利啦。因為曾經有人問過我哋咧，為中元節嘅時候咧，我哋做好多嗰啲連位誦經啊咁樣。其實我嗰日我同一班朋友或者佢哋即係傾偈咁講，其實做呢個法會嚟講，你誦經嘅時候咧，可能往往嚟講咧係俾一啲未輪迴、未做過超度法事嘅一啲，譬如英靈啦、仙人啦咁，甚至寵物咧，佢哋更加能夠有更加多嘅福惠。即係話你喺呢度誦經嘅時候嚟講，唔單止係你自己嘅寵物，連其他未走嘅寵物嚟講都得到益處，係咪可以咁講？可以咁講嘅。咁樣好啦，咁我哋咧就呢個寵物咧個超度呢個法會咧，就我哋講到呢度先，我哋就唔會太長。咁我哋講下啲玄學新聞先喎。三賢師傅，近排有咩 hit 啊？近排嚟講咧，即係呢2日其實都幾 hit 下嘅咧。最紅係咩？網絡上面嚟講，因為回歸228週年紀念咧，就好似有個我哋叫做一個花牌咁樣，咁啊同時間咧喺燈飾我未講完，花牌燈飾啦，咁樣就咁啊圓圈嘅咁樣，咁啊俾人一睇到聯想到嚟講咧，好似有少少似呢個花圈咁樣啦，咁啊有多人咧就即係喺度討論呢件事，同時間嚟講咧就喺呢一個啟德啊嘛，啟德夜晚嚟講咧，有時又開咗燈咧，如果大家着晒燈咧，有時嚟講咧個感覺都唔算咁好嘅。咁啊，因為其實我調轉咁樣去睇喎，咁因為咧就有啲
譬如好似韓國咧，佢哋好得意啊，佢哋用嗰啲叫做類似叫做花環花圈啊。咁啊，我哋香港嚟講一話花圈啊，梗係諗到係殯葬嘅嘢嚟啦。咁如果你見到呢一個，其實就唔算話好肉酸，有紅啦，有白啦，有綠咯咁樣咁啊。咁好似人哋咧咁啊，三年師傅就講過。人哋譬如話西方人講，人哋譬如紀念二次大戰啊，佢哋會攞一啲類似咁嘅花圈咁擺埋去嘅咁亦都係做一個即係紀念咁解嘅啫咁。不過咧就喺現實上面嚟講咧，就會有啲情況咁樣，因為住喺附近嘅居民咧，佢哋一睇到之後咧，就個個都比較負面嘅，同埋好似對個心理好似屋企望落去咧，喺心理上面咧都有個唔係好舒服啦咁樣。咁啊，跟住另外嚟講咧，有一 part 咧就係用一啲跑步嘅公仔，咁啊，好多人就一講到，哎呀，有做乜鬼嘢擺啲紙紮公仔咁喺呢一度咁啊，想請教啦咁。咁其實佢哋咁樣講，我聯想到嚟講，其實咁樣整一啲類似呢啲咁嘅紙紮嘢，係咪真係完全紙紮嘅咧？好似？嗱，我大概睇過嗰個燈飾嘅相啦，咁就睇落去即係都有啲熟悉嘅樣嘅，咁就但我就冇乜留意到話嗰啲人係點嘅樣，我就冇睇到張相。咁但係咧因為呢啲咁嘅咁大件一塊塊嘅嘢咧，咁好多時候喺即係我哋講玄學啊嘛，咁好多時候喺風水上面咧，我哋好多時會用嚟做納氣嘅嘢嘅，咁就要睇翻嗰個方向啊，向邊度啊，納乜嘢嘅氣翻嚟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唔理個納氣，淨係望個外形，咁好似我之前即係我哋溝通嘅時候都話啦，睇落去呢個有啲似二次世界大戰嗰啲紀念碑前面嗰啲花圈喎，獻花嗰啲花圈喎咁樣，咁即係好多時候係一啲嘢冇咗，先至會有呢啲花圈嘅，咁即係可能會俾人多啲嘅聯想啦。咁但係另一樣嘢喺風水上面就會講呼形喝象，咁就係就算佢冇實質上嘅傷害，但係可能望落去嘅人都會做到一啲心理上唔好嘅地方。咁啊，因為咧就有啲網民咧，佢哋留言就咁樣問我哋嘅。咁啊，哎呀，等呢啲咁嘅紙紮公仔嗱，佢哋成日都講叫紙紮公仔啊。咁因為又有九龍城寨啦，咁樣啊，又有啲跑步啊咁樣。咁如果我自己角度去睇嚟講咧，就好似都係當一種有少少係咪藝術品啊、燈飾啊咁樣去睇啦。不過其中有一個網民就留言問啦：阿師傅，其實如果見到呢一紮咁嘅裝置藝術啦，咁樣咧，其實會唔會招陰嘅咧？因為又聯想到，因為下個月農曆嘅時候嚟講，又中元節啦，即係佢哋會擔心，喂，我哋住喺嗰度，你整啲咁嘅嘢，會唔會招陰啊？即係招咗啲唔好嘅嘢翻嚟咧？其實又唔會嘅，因為即係又唔係樣樣，即係如果你話招陰，其實唔一定呢啲嘢都會招陰嘅，係咪？好多嘢都可以招陰嘅，係啦，好多嘢都可以招陰嘅。但係網民望到即係問到啊嘛，咁佢哋會覺得嚟講咧，其實睇落會唔係好舒服。咁其實咧，我哋自己都會諗啊。咁其實嚟講係咪有一啲嘢咧，可以更加做改善啲咧？即係點解即係會有一個咁嘅創作？咁大部分人我依家似乎喺網絡上也好，新聞報導也好啦，即係大部分嘅人都感覺好似硬係有啲唔舒服咁樣望落去，咁其實係點去解釋嘅咧？我覺得係即係近呢幾年嘅呢啲咁嘅藝術創作啊，或者係呢啲咁嘅藝術裝置啊，好多時候都出事嘅。即係例如你記唔記得上年嗰個三角形、白色三角形嗰啲，即係好多時候呢啲都會聯想到其他嘢。咁反而我會覺得可能當局將來就即係謹慎啲咯，小心啲咯，因為始終都比較敏感啊。我哋始終中國人多忌諱啊。係啊，中國人係多忌諱嘅。咁其實因為你見到，如果你睇到啲相或者去到啟德夜晚一開着咗啲燈咧，
你唔會即係有好正面嘅評價，基本上咧，係啊感覺都唔算，即係感覺純粹講感覺啦。咁其實嚟講咧，但係做得嚟講都我又唔算太差嘅喎。咁我睇落咧，嗱，譬如你香港嗰個花環咁樣啦，咁樣咁佢擺出嚟咁啊。不過嚟講咧，就個形狀俾人一種諗法，就一睇人哋點解會100個有99個都會有咩感覺咧？即係呢啲就我哋所講嘅呼形學像，呼形學像啦。點解銅鑼灣叫銅鑼灣咁樣啫嘛？係啊。咁咧就其實嚟講咧，如果從風水角度嚟講咧，咁喺擺呢個啟德嘅附近嗰度嚟講咧，係多少會有啲影響嘅。不過咧，我就希望大家嚟講咧，就係親身去嗰度睇下先，同埋感受一下先咯。咁但係因為都已經有好多人去過睇過啦，同埋着咗燈啊嘛，呢2日都咁啊，而且嚟講咧。就啱啱又呢幾日有少少雨啦，落咗之後影咗幅相出嚟咧，仲更型有啲氣氛啊，即係嗰種咁嘅感覺。咁我哋喺呢度即係呢啲就係我哋經常有時叫玄學新聞啦咁樣。咁如果唔係網友即係問到我哋，佢最主要就係會唔會招陰咧？我哋可以話嚟講咧，就好多嘢都可以招陰嘅。咁但係呢啲咁嘅裝置藝術咧，就應該就唔會嘅。放心。咁同埋咧，佢亮燈咧，其實如果大家用另一個一種嘅睇法嚟講，咧用一種譬如話一個藝術啦，藝術咧一種紮作嘅一個技術去睇嚟講咧，咁咪大家會開心啲。其實咧，佢應該喺呢一個地方裏邊咧，係搞少少活動啊，有啲人氣喺度嚟講，即係唔使咁冷清嘅個感覺咧。係咁樣嚟講咧就好啦，即係應該嚟講係招人氣就好啲，係嘛？咁啊，希望嚟講即係香港類似呢啲咁嘅活動嚟講咧，慢慢改善下同埋做好啲啦。咁希望大家見到將來一見到呢啲類似咁嘅裝置藝術咧，就哇個個都非常之開心嘅咁樣咯。咁你譬如香港你回歸啊嘛，咁你可能整幾個好大個嗰啲好 cute 嘅呢啲公仔，甚至乎依家最流行嗰個叫做乜嘢咩 Koala 係咪？阿 Boo 阿 Boo 啊，咁譬如你類似整啲阿 Boo 喺度嚟講，可能仲正啦，係嘛咁樣。咁好啦，嗱呢個玄學新聞就同大家講到呢一度為止。不過咧，就今日咧，另外有個少少嘅主題咧，就講一講呢個小鼠嘅八字喎。嗱，阿三連師傅，咁啊，我哋頭先就睇咗呢個八字啦。咁我首先就睇一睇啦。咁啊，成個八字嚟講就月字、癸未、丁丑，咁啊壬寅嚇。咁啊一睇落去就係冇咗個金。咁我嚟講咧，就有時我哋會有幾次都講緊一個八字啦。咁尤其是今年曾經跌過3000點嗰日咧，就早喺呢一個叫做流年八字都已經同大家提一提過。咁啊，即係話呢個係同呢一個股市啊、金融方面有關。銀行啊。咁如果嚟講咧，依家睇呢個八字喺小鼠嘅八字嘅2個禮拜裏邊咧，就缺咗個金喎。咁缺咗個金嚟講，即係同呢個金融行業啊、經濟啊方面好大關係。嗱，我哋首先唔好理佢嗰個金嚟講喺呢個八字裏邊係屬乜嘢先啦。咁啊，我金嚟講咧就即係叫丁火啊嘛，丁火日元啦。咁我黑者為財咯，啱啱好金係喺呢個八字嚟講係財嚟噶嘛。係財嚟噶嘛，咁即係話成個八字都冇財喎。咁呢個成個八字冇財，即係未來呢段時間嚟講咧，首先嚟講個經濟係咪會繼續下滑咧？另外嚟講，大家就要注意一下啦，可能個股票市場啊、金融市場咧，會有一個比較，可能會有1-2日咧個波幅啊，會比較大好多啦。即係未來，即係嚟緊嘅話，咁啊要留意啦。即係等於我哋有啲網民咧，初喺農曆新年嗰陣時話。喂，講嗰個股市就最容易反映㗎啦。咁啊，曾經試過跌過3000點啊，就相當之犀利。咁啊，有啲人就將我段片就攞翻出嚟，就 cap 圖俾人哋睇一睇。咁啊，嗰陣時就講到股市動盪，人人叫苦嗰個題目。咁啊，大家可以碌翻去睇翻啊。咁咧，呢個八字嚟講咧，亦都係缺金喎。咁啊，另外嚟講咧，我哋就會見到啦。嗱，丁壬啦合咗個木喎，個木咧就相當之相當之強嘅，相當之強喎！嗱，木火通明啊，梗係講呢個文書啊，講學問啊，但係火就唔得通明喎。係咯，唔夠丁字，佢合咗啊嘛。係啊，佢合咗個木嚟講，咪通唔到咯。係啊，合咗個木，所以個木就好強咯。但係火就冇乜呢個動力啦。嗱，如果我哋睇咧強木嚟講咧，咁譬如乙木嚟講喺八字裏邊嚟講係個梟嚟噶嘛。咁啊個梟神嚟嘅。
咁啊，Hilton 嚟講咧，咁啊大家都知道㗎啦，Hilton係咩咧？比較偏啲嘅嚇，比較偏啲嚟講咧，如果用八字去解釋嚟講咧，就要小心啊！小心啲乜嘢咧？騙案啊！即係好多呢啲呃人嘅嘢啦，好多一啲假嘅嘢啦，咁會出現喺呢度。另外嚟講，因為冇咗個金啊嘛，冇咗個財喺度啊。咁呢啲嘢嚟講咧，就一定係同財有關係，劫咗個財走，劫走咗啦，可以咁樣講啦。咁啊，另外嚟講亦都丑未沖喎。嗱，丑未沖嚟講就係衝突嚟嘅喎。好啦，咁啊喺個土，如果你話淨係即係喺香港嚟講啦，咁我哋講翻啊，呢個小書嘅八字咧，咁嗱有可以咁樣講嘅，我哋成日都話啦，土嚟講咧就叫做不言沖嘅，咁其實咧就唔係嘅。係根本會有嘅，睇下點樣係沖起咧，定係沖走嘅啫。咁但係呢個丑未沖嚟講咧，喺呢個八字裏邊嚟講，本身忌神嚟嘅。本身係忌神嚟嘅。咁啊，兩個一沖嚟講咧，即係話咧個爭拗啊、爭論啊，同埋咧可能會有機會出現損傷，出現咗啲咩咧？譬如話喺政府嘅一啲政策上面啦，或者一啲活動上面啊，咁啊或者一啲舉措方面嚟講咧，係未合呢一個市民嘅一種口味。或者嚟講咧係差咗少少啦，咁樣不過，因為點解咧？我哋經常都會講啦，土嚟講呢個沖嚟講咧，佢好得意嘅。咁你同呢一個我哋叫做水火嗰個沖咧係冇咁勁噶嘛。有啲嚟講咧就沖起啲，咁啊，但係嚟講咧就係都要注意一下啦。咁但係因為呢一個土係屬於喺呢個八字上面係屬於食傷嘅喎，食傷嚟講緊可能係娛樂啦、飲食業啦，係啊，或者係一啲宣傳啊。宣傳口號係啦，咁或者係可能你亦都頭先講，可能係一啲無論可能係一啲公司嘅政策啊，或者係一啲政府嘅對策啊，預算啊，都可能會有機會好大爭議啊，或者民間方面嚟講咧，未必話完全去接受得到啦。咁我哋都睇到啦，因為呢個係商食啦，咁啊最容易講係娛樂事業啊，同埋飲食啦。咁大家知道啦，呢家香港嘅飲食嚟講咧，就真係處於一個真係唔單止水深火熱，即係水深火熱啦。咁真係嚟講咧，就要搞一搞啦。琴日7·1啦，咁因為咧香港好多食肆嚟講咧，都係俾7·1折啊嚇。咁我都有響應咗呢一個佢哋嗰個口號嘅。咁我叫外賣，原來真係7折嘅。咁我特登即係叫做揾咗一間馬來西亞嘅食品嘅，都幾好食嘅咁樣。咁啊都叫做叫做喺回歸嗰一日嚟講咧，咁慶祝下啦。咁啊唔係最主要係參與啊！即係我哋係點解咧？係支持香港嘅飲食業啊嘛。咁我哋咪會見到佢哋有7·1折喎，咁我哋咪上去即係佢訂啦咁樣。咁因為依家嚟講咧，即係香港嘅飲食業嚟講咧，你話真係都唔容易即係去改善啦呢啲。其實呢一方面嚟講咧，就真係要諗一諗啦。都唔係㗎，你睇埋其實嚟緊啲人都係出外消費㗎，因為個人同個字係最強嗰兩粒嚟㗎。係啊。因為咧，都係向外㗎，係啊，都係向外，係冇錯。四馬地，四馬地出現啊！人生自有四馬地啊！孫師傅提一提啦，人生自有四馬地啊嘛。咁啊，四馬地嚟講咧，咁啊，即係個人都要奔走啦，要出外啦。咁其實都好顯然咧，你見到咧，其實咧，依家咧好多人都不想去消費啦，係咪先？咁呢個無話可講嘅。咁因為喺深圳啊，或者廣州啊，咁啊等等地方咧，咁佢哋依家嘅飲食業嚟講咧，都有好多創意啦。咁同時間嚟講咧，都即係五花八門嘅，同埋所食到嘅菜式嚟講咧，即係不下於香港，即係可以咁講。咁啊，多過香港啲。係咯，咁啊，所以嚟講咧，香港嘅飲食業嚟講咧，係真係嘢咧，係受制於一啲以往嘅我哋叫做一啲缺點啦，譬如話租金貴啦，咁呢個情況嚟講咧，都係好大嘅一個隱憂啊！即係對呢個香港嘅飲食業。同埋頭先都講啦，兩個土其實都喺度相衝緊嘅，所以其實就算你話租金啊或者各樣嘢，其實都仲係受挫。嗱，土嘅解釋就可以講房地產啊嘛。
係咯，咁你亦都引申嚟講嘅，即係話呢啲可能係街鋪啦，咁啊或者講緊呢啲鋪頭啦咁樣，咁啊真係有拉鋸嘅。但係我知道嚟講係真係有啲業主咧係會調整啲嘅。咁但係你因為可能喺最高價嘅時候買，咁佢依家現在嚟講供緊嘅又抵唔住咁樣，所以係處於一個兩難嘅一個情況咯。咁啊睇呢個八字咁，咁但係嚟講咧，如果你用全球去睇呢個八字嚟講咧，就似乎個衝突轉唔係好大喎。咁因為點解咧？我哋如果睇八字嚟講咧，你譬如話開火打仗咁嚟講咧，梗係以火最多啦，或者以金冇乜力啊。係啦，同埋金咧，因為金嚟講係講武器啊嘛。咁你見到嚟講，直情係冇咗個金嘅，冇咗個金嚟講，只不過嚟講咧就係話，可能全球嘅一個經濟咧突然之間滑落啊嚇，咁啊最常見嚟講，可能咧全球嘅股市，即係我哋喺度用呢個八字去解釋咧，全球嘅股市嚟講咧，可能喺未來嗰一段時間咧有一個比較大嘅波動啦。咁亦都咁樣講喎，即係如果你啱啱講起話全球嘅衝突咧，因為其實係得翻粒字火喺度嘅，所以變咗咧本身諗住打嘅咧，都應該停一停，忍一忍手，變咗喺度拗嘴舌啊！拗嘴舌啊，個字火喺度拗嘴舌啊，同埋你啱啱亦都講埋呢個金融嘅經濟咧，我哋頭先都講咗啦，成個八字冇金啊，所以變咗西方嘅經濟會比較上對比起全球嚟計會比較疲弱啊，西方。其實全球都弱緊㗎啦，好多嘢都咁我自己嚟講咧，都曾經都講過啦。喺呢一個夏季至到呢個秋季嘅時間嚟講咧，嗰個全球嘅股市個波動將會好大。咁啊，大家嚟講咧留意。咁我梗係唔想佢發生啦，係咪先？好啦，嗱，另外咧就關於天氣啦。咁我哋咧就曾經上嗰兩集咧都講過啦。因為月姬娘子任啦、太陰化忌啦，中國大陸嘅有幾個省份嚟講咧，嗰個發大水係相當之勁嘅，係成日都講一報道就話50年一遇、100年一遇咁樣，咁啊幸好，似乎嚟講傷亡唔多，咁啊即係叫做話一啲建築物啊同埋水浸嘅啫，咁啊呢個可能嚟講咧就係因為有啲經驗啦，咁啊當局咧對呢個我哋叫防汛嘅措施咧就做得唔錯嘅，咁如果我哋睇翻呢一個八字嚟講咧，因為個水咧亦都不透天嘅，咁啊。可以咁講，即係未來呢個喺呢個小暑嘅時間嚟講咧，香港似乎咧要發大水嘅情況咧就唔會話好緊要啦，應該就唔會好犀利啦。即係初嚟講咧就諗住月姬娘子任咧，香港咧都會有一段時間可能咧會落雨落得會好犀利，但係似乎喺未來嗰2個禮拜咧就未必會係啦咁樣。嗱，另外嚟講咧，就係因為未來嗰2個禮拜嚟講，如果我哋用一個全球咧去睇咧，就話日本嘅地震專家咧就已經咧就繼續警告，不過又好得意喎，佢哋話將嗰個地震咧嗰個時間推遲咗少少喎。咁如果我哋睇到呢個八字嚟講咧，丑未通啊，丑未衝啊嘛，咁似乎咧就有啲少少嘅震盪喎。係嘛？即係唔會話未震到上頂，未震到咁勁嘅，即係大家要密切留意啦。因為好多人都翻鄉下噶嘛，翻日本啊，香港人好多人我有朋友已經話買7月6號7月6號機票係啊，有啲人會去日本玩幾日啦咁。咁我哋梗係希望呢個地震咧就唔會受到好大影響，甚至希望唔好佢發生啦。不過我哋之前咧都曾經預料過都有，不過。大家若果有留意新聞咧，其實有幾次嚟講係6.4級同埋5點幾級喺台灣、台海，甚至係日本都曾經係出現過。不過因為冇造成一個好大嘅災害咧，大家冇留意嘅啫。其實不斷喺度震緊嘅，已經都震多咗好多。係啊，震多咗好多，真係好頻密㗎。咁但係嚟講，啱啱近期就睇到呢個日本嘅地震專家咧，咁佢哋話咧。呢一個震盪咧可能會再延遲啲，可能會喺8、9月嘅時間咯咁。咁我哋梗係希望咧呢啲咁嘅即係天災嚟講咧，唔好造成咧好大嘅傷害。咁啊，大家咧就喺呢一個小暑嘅見到呢個八字嚟講咧，咁我哋就會提一提大家啦。咁喺呢個投資方面咧就要小心啲啦。咁啊，要謹慎啲啦。三年師傅有冇咩補充？如果你啱啱講話嗰個地震咧，其實都會喺海底度震會居多嘅。即係如果按呢個八字嚟睇，因為上面就
清一色水，係啊，咁啊下邊就都有個火喺度旺咗嗰個土嚟震嘅。係。咁所以嚟講咧，就由海底所引發嘅地震嘅機會咧就會大好多啦。係啊，咁好啦，今日用咗少少時間嚟講咧，就同大家講咗呢個小鼠嘅八字啦。咁咧，我哋就到呢度為止噶啦。咁希望咧嗱，如果大家嚟講對呢個寵物嘅超度有呢個咩問題嘅咧，就同我哋嘅師兄聯絡啦。咁啊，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下個禮拜先同大家再見，拜拜。拜拜。多謝你收睇我哋嘅影片啊！我哋誠意邀請你，千祈唔好走住，繼續睇埋落去先，因為我哋仲有一啲嘅說話想同你講。不過講之前都請大家幫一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我哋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焦點 FM TV 呢個 YouTube 頻道。焦點 FM TV 同埋其他子頻道未來將會一直製作更多實用而且具有價值嘅資訊。如果想進一步收睇更多，例如文章專欄、文字新聞同埋線上課程嘅話，請登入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免費註冊成為我哋嘅會員。我哋嘅網站系統每日都會自動向你提醒新嘅重要資訊。你可以睇到我哋嘅網站首頁右上角嘅位置就可以見到登入或者註冊。撳入去你就可以用你嘅電郵地址啦，或者 Google account 或者 Facebook account 去註冊或者登入成為我哋嘅會員。過程只需10秒鐘嘅啫，快捷而且方便。由於我哋將會推出積分系統啊，所以越早登記，未來嘅積分就會越儲越多噶啦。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仲有啊，去到我哋嘅網站喺首頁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已經開始咗焦點專屬嘅玄學家同埋健康專家名冊。只要入到去就可以一覽無遺所有焦點 FM TV 曾經合作過或者合作緊嘅專家聯絡方法啦。當然啦，其實喺每個專家嘅節目入邊，熒光幕嘅右上角大家都會見到有一啲嘅二維碼喺度嘅。其實大家只要掃一掃，一樣可以入到去每一位專家嘅網站專頁，亦都可以直接睇到佢嘅聯絡方法添。焦點 FM TV 邀請唔同嘅專家免費分享佢哋嘅專業資訊，從來都係承諾不會從中收取佣金嘅，因為我哋希望用最客觀嘅角度去為業界作出推廣，同時亦都對我哋嘅觀眾負上一定嘅責任。2024年嘅8月，我哋舉辦咗5週年嘅台慶網聚活動，參與人數接近200人。今年我哋再接再厲，嚟緊嘅8月同埋10月，焦點 FM TV 將會舉辦6週年台慶活動。活動將會分香港場同埋澳門場。今次嘅活動係首次實現港澳同辦嘅歷史性一步。詳情同埋報名方法可以睇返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詳細了解。多謝各位。影片到呢度咧，真正完結啦！麻煩大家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嘅焦點 FM TV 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多謝支持。